大家可唔可以點下關注咧？我今日唱唔到歌，個電話無端端 IP 彈咗去第二度，彈咗去境外，搞到我冇得唱。唔緊要啦，我真係唔唱。那不是有灰下來？喂，師傅，師傅，我哋大家點咗關注未咧？我今日真係唱唔到，係部機嘅問題。擺個面啫。嗰個男明星個名鄭秀文、吳鎮宇嘛，我都話唔準玩爛 get 咯。李興華係邊個嚟㗎？劈掉悲傷係咩嚟㗎？邊個唱㗎？周興哲我都喜歡。我上次聽到邊隻歌啦？不有。其實我冇大家想象中咁中意 Sammy。上次聽到不有，打開我播放列表，即係我打開我播放器彈出嚟就係不有。睇嚟我上次就係不有就聽到呢幾句咯。謝謝胡燕祖嘅關注。我哋大家可以點下關注。我今日唱唔到歌啊，唔係我唔想唱，我唔知點解個 IP 地址係彈。郭家峰主持《綽綽有餘》期間暗戀過嗰個女主持係咪我？嗱，首先咧，我確實係有同郭家峰主持《綽綽有餘》嘅。咁而佢當時暗戀嗰個女主持咧，就係佢太太啊，就係佢老婆啊。不可以在火星吃早餐，以前我娶唔到廣東老婆。哇！劉心又係大女神嚟嘅喎，多謝你，謝謝你。佢暗戀嗰個咪就係佢依家老婆咯，佢哋拍咗好多年拖㗎啦。我哋喺電視劇裏邊就係啫，係一 pair 啫。現實生活中就係我哋同事嚟嘅咋。我哋真係同事嚟嘅咋，唔好亂諗嘢啊！502啊，我同佢好耐冇合作㗎啦，唔好隔10年就彈啲緋聞出嚟啊！唔關事啊，真係唔關事㗎咋。其實咧，胡彥祖我不是很 get 得到劉亦菲的好看，怪我比較直接。我其實真係 feel 唔到。范冰冰我 feel 到，劉心悠我都 feel 到，但係我唔知唔識，我就係講唔出嚟 feel 感覺。哇！哦，原來呢個風扇可以開好大。咦？咁我係咪？係咪？細個咪好中意對住個風扇講嘢？點解冇嗰啲聲嘅？係咯，我都覺得劉亦菲真係冇大家講咁好睇，跟住佢又溜正喎，即係成件事咪就係還好吧。但係劉心悠真係好靚，張若楠 get 不到，田曦薇大家都話我好靚，我同佢一齊拍戲係靚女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冇大家講咁誇張。章子怡梗係靚咯，真係有巨星風範。我同佢冇緋聞啊，即係明啊！其實我哋唔係成日聯絡嗰啲嚟嘅啫，我哋只係舊同事，不要去蹭別人嘅熱度。我做唔出呢啲咁，我呢啲嘢我唔會做。唱得越嚟越膩片。你諗下，我之前同我啲死對頭啊，我有咩都講咩㗎啦，佢哋係不是因為罵我然後蹭我熱度，有什麼用？我睇佢哋行得幾耐。因為家峰我哋只係同事嚟嘅啫，我啲牙好肉酸，你啲牙熒光啊，蒙查查嘅咩事啊？點解你又換咗個名啊？日日個名都唔同喎，煎蛋盒係咩嚟㗎？多謝孟少林，可唔可以點翻個關注支持下咧？哦，原來你關注咗我，多謝多謝。你牙最靚，熒光嘅，食者唔使咬啊，直接掠嗰啲啊！我其實差唔多要落播，因為我今日部機有少少問題，嗰個 IP 地址咧
即明明顯示我喺珠海啊嘛，但我部電話顯示我喺香港，所以用唔到嗰個功能。我哋30幾度啊呢度，多謝山嘅燈牌，30幾度，好熱啦，反正真係熱。今晚邊度考？邊有地方考啊？翻屋企日飯，唔想出街，好熱。本身話同我朋友去富華里，我都唔想去。多謝法拉利嘅關注，我都唔想去，因為太熱啦。